導演張堅庭同埋鄭裕玲小姐。咁點解唔上咧？嚇，人哋結咗婚啊嘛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OK。係啦，咁啊導演啊，咁啊其實咧就我哋頒呢個最佳導演獎啦，咁啊都要講下嘅。而家咧就係金融海嘯啦，每個行業咧都係受影響嘅，電影界都一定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頒導演講下導演啊，張導演你成功轉型喎，你而家係除咗導演仲係乜嘢 title 啊？就都仲有得撈啊！我就要翻嚟開戲啦。係。咁但係咧就我都有幫啲企業做培訓咁啦。係。即係教人點樣用演戲演繹啦咁啊。係啊。咁啊非常之成功啦咁。咁萬一我哋有啲導演喺開工不足嘅情況之下，咁你有冇啲乜嘢嘅板斧可以教下佢哋咧？都有㗎。係。我覺得而家咧就。如果即係導演咧，暫時未有公開啦嚇，我覺得有樣嘢可以學㗎。乜嘢？就係學風水。風水。係啦。學風水可以發達嘅咩？係啊，我唔知原來發達係仲發大達。發大達添。係啦，但一樣唔夠喎。一樣唔夠，仲要學乜嘢？咁第二咧就要學下法律。法律。係即係去進修下法律。點解要學法律？因為啲遺囑成日改㗎嘛。係。係啊。即係隨時要寫遺囑㗎嘛。法律。係啊。係。仲有冇嘢要學？咁都未夠。係。要學書法。書法點解？因為張大千最叻係咩咧？咩？就係臨摹啊！臨摹即係咩嚟㗎？即你唔識呢個字啊？唔識啊！即係將嗰啲，即係你學到好真啊個簽名，即係嗰啲。咁咧，嗱，咁就掂啦。咁就暫時嘅啫，但係客路方面會唔會好狹窄啊？可以北上啊嘛！可以北上。上面即係多啊嘛！即係嗰個福源多，人又多，一定揾到一個㗎客路嚇。係咁，但係即係咁啦。我覺得喺最困難嘅時期咧，即係我覺得即係我相信每一位導演咧，將來佢百年歸老嘅墓誌銘上面咧，佢唔會有第二種職業㗎，就會寫住導演，跟住下邊就佢個名。係，即係始終都要係緊守本位嘅。冇錯。好，我哋睇下今屆嘅提名係邊幾位啦？榮獲提名最佳導演包括許鞍華《天水圍的日與夜》，生生性性，你阿媽就開心。佢而家都好開心㗎。佢份人成日都傻更更。杜琪峰《文雀》，吳宇森《赤壁》，赵关张三员大将都是万人敌，哀兵上阵可以一敌百。我们东吴子弟要保家为民，一样会全力以赴。陳木勝保持通話，千萬不要掛斷，請你保持通話。葉偉信、葉問，我知做賊啊嘛。你搶中國人嘅嘢。與其係我俾人蝦，我哋都落蝦人啊！我哋所有人都驚我。好，睇下得獎者係邊位啊嚇！唔好喊埋你。最佳導演係許鞍華。多謝。我後生時，我成日都覺得要去康城啊咁攞獎先至係威嘅。但係我年紀大咗，我覺得喺自己人手入邊攞個獎係最令我高興嘅。而且希奇係喺電影100年嘅時候，男女老幼都一齊為香港電影界跟住嗰100年努力。多謝各位。
好啦，馬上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先啦。歷年嚟咧頒呢個獎咧係好需要一啲好勁嘅頒獎嘉賓。冇錯啦，亦都需要個身份啦，亦都需要佢哋真係出嚟的確係能夠說服大家，呢個咁重要嘅獎俾佢哋。好啦，你講男，我講女啊。一定係影帝同埋影后。係。首先係請出影后。係。吳君如。影帝曾志偉。真係緊張啦！嗱，張家輝咧，我就肯定係你，不過我好睇好甄子丹。任達華係我老公，我覺得你 sure win。不過甄子丹成日請我飲茶，我都覺得係佢噶啦。咪甄子丹好難得嘅，真係呢部戲即係咧真係做得好好，即係而家咧全城皆話嚇，個個咧真係咧，淨係嗰個連環錘啊，打到心口都腫真係，唔容易啊係嘛？但係張家輝咧就為咗呢個今次咧就拉票咧就請食飯請到唔少餐㗎啦，真係。主之泰然當然係梁朝偉啦，係嘛？攞咗咁多屆啦，係咯，我都冇乜所謂咁啊。而家佢可能有戲添啦。唔係話係啊，江湖傳聞係咪佢有戲？唔係啊，隔離嗰個啊。哦，走咗咯。係咩？會唔會？好啦，咁我亦都好想咧，唔係，我亦都好想咧，我哋個好爸爸咧，都真係應該要攞下嘅。阿達華係嘛？唔係，另外一位，當時我哋係古仔啊。係啊，我 Honey 啊，阿古仔咧老落咗好耐㗎啦，係嘛？應該。滴滴，我係豬豬啊！冇辦法啦，今年家有喜事嚇，全港差唔多最賣座嘅電影。哇！喂，使唔使喺度咁講啲咁嘅嘢啊？嗱，達華咧都係影帝，不過話就係未喺自己屋企攞嘅呢個金像獎呢個。係啦。今日可能係你啊。而家做緊我老公拍緊戲。好啦，咁啊，究竟六死誰手咧？我哋睇睇啲提名片段先啦，好嘛？好。榮獲提名最佳男主角包括古天樂一個好爸爸。唔使驚，老虎嚟嘅啫嘛。啊！任達華文雀，梁朝偉赤壁。我打過第一次仗之後，就不希望有第二次了。就是我們要團結，上下一心。張家輝精人，細佬，細佬，甄子丹葉問。不權嘅問題係你嘅問題。詠春、葉問睇人嘅啫，至於打成點，你一陣咪會知咯。哇！得我咁快咁多人嗌葉問嘅，原來戲裏邊。唔係，但係聽到啲掌聲真係勢均力敵啊！嗱，甄子丹坐呢邊，張家輝啊坐呢邊。一陣去邊度行好咧？我哋再行個嗱，兵分兩路，我哋好唔好？但我成日想話俾一啲提名人聽，其實咧獎項係一樣乜嘢咧？就係其實六死誰手咧，就係噏嗰個人度啫。又邊佢啊？中意噏邊個就噏邊個。又嚟啊！你以為選港姐啊？好，嗱，一打開張家輝嗰邊。梁朝偉前邊啊，葉問就隔離。古天樂45度角。好，嚟任達華。任達華45度角，你睇我行邊邊？哇！仲點到金絲帶啫？係咯，原來仲要打開嘅喎。28屆電影金像獎最佳男主角。今年上嚟啦！喂，冇人信我哋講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好冇說服力啊！而家即係咁點咧？子丹哥唔怕，仲有10月圍城，再咁依位啊！張家輝。抹汗啊，張家輝定抹眼淚啊？
恭喜晒，實至名歸。多謝多謝。頭先真係想嗌佢哋快啲啊！從